我認為我有一種幸福係星期六可以同同學一齊相處。其實咧，我哋天寧咧喺幾年前開始咧已經有搞學生會嘅喎，乜唔係中學先有嘅咩？咁點解小學都有啊？當初成立學生會咧，就係想小朋友咧多啲機會去服務他人。辯論嘅時候有唔同嘅口才啦，要同人哋辯論啦，答佢哋嘅題目，答一啲同學仔對我哋嘅疑問啦，分配一啲角色啊、任務等等唔同嘅事情。咁我覺得最享受嘅一個時刻就係呢，宣傳嗰陣時，俾好多低年級嘅同學仔稱讚同埋欣賞。俾我哋覺得好有自信心，拍攝宣傳好開心啊！因為呢個嗰陣時呢提出咗好多意見啦，而且我哋都最尾都揀咗一個好合適嘅意見，而拍出呢個咁好睇嘅片。其實好多時佢哋都係自己自發嘅，譬如佢哋諗一啲要服務啲乜嘢內容啦，有咩政綱啦，反而都係老師聽翻佢哋講嘅喎，因為佢哋最知道大家同學仔咧需要啲乜嘢，咁老師從旁咧可以指引佢哋，於是將佢哋嗰個意念咧可以係具體咁樣落實出嚟啦。教同學做功課，有一組咧就話驚啲同學冇遮，落雨放學冇遮，可以借遮俾佢嘅。我就覺得好開心啦，因為上年我哋又落選咗啦，但係今年我哋就當選咗，而係6年級最後一年嘅，所以我就覺得好開心。開心嘅話就係因為我哋其實成個團體都算合作啦，失落就因為我哋可能2號同3號內閣嘅宣傳片同埋活動好吸引，令到我哋當選唔到，都係有少少失落嘅。我而家係非常開心咯，因為我覺得呢可以同大家一齊傾偈都算開心啊！解放咗咯，唔使再個星期六要返嚟，同埋都有緊張，因為都係第一年正式去以會長呢個身份去要服務大家，跟住驚自己做得唔係好好。宣傳嗰日呢，我都學識咗呢，唔可以時時都縮埋一句，要勇敢企出嚟咯。咩問題啊？唔記得咗。除咗呢種之外，就係可以咁好咁學到點樣同人合作，因為之前都好少係好大班人一齊去做呢啲事。唔好睇小佢哋咯，即係唔好睇佢哋咁細個，唔知做到啲乜。小朋友有無限嘅可能嘅，我哋有俾機會佢哋，咁佢哋就可以發揮。咁我哋做老師嘅、做大人嘅，從旁去指正下、點撥下就可以啦。